各位大家好啊！今日係 Sit 同大家做個直播啊！今日咧就介紹一個抗紅抗敏嘅護理產品啦。咁咧近期啦，咁大家經過呢個新年嘅假期之後啦，大家大吃大喝、日夜顛倒、經常打麻雀啊、去旅行嘅朋友咧都會話塊面突然間乾咗啊，同埋容易敏感咗。有啲朋友仔咧就會話啦，自己鼻頭啊啲粉刺暗粒多咗，毛孔大咗啊，有啲咩辦法可以解決咧？咁樣講，咁我哋咧就有見及此咧，就推出咗一個優惠俾大家啦，就係呢個 IS02嘅抗敏護理套裝。咁咧其實咧佢一套裏邊咧會有一個精華素啦，精華素1號精華素就係攞嚟做按摩嘅，係啦。2號咧咁咧佢咧就係咧。主要咧係做肌導入，咁然後做我哋首先咧就按咗1號先啦，然之後再用導入肌導入2號，然之後就會敷個 mask 嘅。咁佢咧就會有一個成分啦，咁佢有啲玻尿酸啊、透明質酸咁咧，除咗佢可以抗紅之外啦，都可以補充翻皮膚水分啦。咁佢原價就係680蚊。而家優惠價就480，咁其實咧有啲客咧都會問啦，咁其實呢個會唔會做完抗紅之後咧塊面都會話唔夠濕啊、唔夠潤啊、嗰啲情況咧？唔會嘅，就算有暗瘡皮膚做啦，譬如暗瘡啲人皮膚比較油咧，其實佢個水分除咗適合可以幫你抗紅抗敏啊之外啦，同埋收翻皮膚嗰啲毛孔之外咧，其實佢都因為佢有透明質酸同埋玻尿酸咧，佢都可以幫你補充翻足夠嘅水分嘅，預防咧皮膚咧出現好乾嘅情況，因為你乾都會容易敏感噶嘛。反而乾嘅時候，我哋咧適量咁補充翻水分咧，係對舒緩呢一個紅啊、鎮靜敏感咧有所功效噶。濕疹用唔用得？嗱，講真，你要睇翻你嘅濕疹嘅問題係咩問題啦？如果你淨係因為乾燥有少少起皮嗰種濕疹咧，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係病理性嘅濕疹嘅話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去睇下醫生先，因為病理性嘅濕疹啦，例如好嚴重啊，已經係出晒水嗰啲咧，其實可能要用搽一啲醫生處方嘅藥膏或者藥物咧，愛嚟咧鎮靜咗嗰個問題先，改善咗個問題，然之後你再做呢個 treatment 咧，咁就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哇，我嗰出係濕疹出晒水流晒血啦，已經係飆晒嘅，跟住咧你話做呢個 treatment 幫唔幫到你？真係幫唔到啊！而且有機會咧會令個情況惡化啦，因為你係嗰啲有機會係因為你個免疫系統問題啊，未必單純係你皮膚問題嘅話咧，其實呢個護理咧只會幫助到你舒緩咯，好難話做到咧醫生俾你處方藥嗰種效果嘅。所以我都係建議有問題咧嚴重嘅話，你先去睇醫生先，然之後先至再做護理補充翻水分，等你皮膚個底啊屏障好咗嘅話咧，以後發生呢一個情況咧就可以大大減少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嘅直播完啦，記得啊呢個優惠價係而家480蚊可以做一次啊，大家記得多啲嚟 like 我哋個 apps 啊，唔係 like 係啦 like 我哋嗰啲 like 下我哋嗰啲網上啊嗰啲嘢啦，同埋咧多多幫襯我哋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